一開閘嘅時候有形勢啊，首先跳出嚟啦，跟住咧就有呢個我哋先生而家亦都跟翻上嚟啦，咁啊跟住中隊亦都有呢個雷射寶星啊，然後咧先至有呢個寶山啊。然後軍樂星亦都跟得比較前嘅位置，馬英雄亦都跟翻上嚟啦。跟住我當仲有百看不厭啊、本能呢啲馬留得比較後少少嘅。而家有形勢啊，仲係接邊少少嘅。跟住有雷射寶星啊，然後就係活力先生，最後多少有超級飛彈啊、寶山啦，然後就係馬英雄啊、百看不厭啊、本能啊咁樣噶啦。而家跑咗大約一半嘅路程㗎啦，呢個係。帶頭嘅仍然係有形勢啊，跟住咧就係有呢個活力先生啊，然後就係有外檔啊、本能啊，跟住有百看不厭上㗎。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，有形勢啊已經放離咗人3個馬位嘅，而家見到軍樂星啊同埋外檔嘅有呢個本能啊、百看不厭啊，大家聽住上嚟嘅活力先生其實我唔係好好反應啫。見人中呢嘅時候有形勢啊鬥緊呢個軍樂星啊，過中呢嘅時候軍樂星力逼有形勢過咗啲有一條軍樂星入面有形勢3秒影相啊，300米要影相嘅就係百看不厭本能同埋活力先生300米。又係咧，好似重複嘅嗰年咁樣啦，真係兩隻馬王級嘅，俾前面嘅有形勢放到甩晒碌咧，翻到嚟咧，一個路程嫌短，一個咧狀態麻麻地。集雙風波之後嘅活力先生已經寫咗篇文章，就係話：唉，會唔會咁樣就有啲影響咧？扣女軍樂星贏咗啦，有形勢第二。第3咧要影相，但係似乎咧外檔嗰隻本能啊，本能咧就好啲。